最近咧我就買咗呢部新嘅 Insta360 X4 Air 啊，新嘅 Air 咧真係非常之細部，勁輕，165 gram， 其實佢仲輕過上一代嘅 Insta360 X3 嘅。Full disclaimer， 之前咧我同 Insta360 係有過一啲合作啦，同埋收過一啲 test product 嘅，但係後來咧因為我自己嘅工作啦，同埋我對佢哋嘅 marketing 方針唔太同意咧，所以後尾都冇再有繼續嘅合作。所以今次呢一部 Insta360 X4 Air 咧唔係贊助，唔係 test product， 係我自己買嘅。今日咧係小弟生日啊，全年唯一一日唔使錢入嚟海洋公園，仲要係咁好天嘅一日，所以就入嚟試下呢部我新買嘅 Insta360 X4 Air。如果大家記得咧，我上年咧都拍過 Insta360 X4 啦，咁嗰部機咧就係 Insta360 寄俾我嘅。後嚟咧，我有一次去玩水上活動就冚爆咗個玻璃，跟住到嗰刻咧，我先發現可以自己換鏡嘅重要性啊！我寄翻去 Insta360 嗰邊整咧，就整咗1200蚊，但係佢哋好好嘅，都換咗部新機俾我。但係我試過一次之後咧，我就決定唔啦，我之後嘅機全部都要有可以換 mon， 所以咧就直接賣咗佢，換咗呢部 X4 Air。咁啊，出嚟試下睇下會唔會後悔啦。新嘅 X4 Air 同埋 X5咧都有一個最大嘅賣點，就係佢個 lens 係可以自行去換嘅。冚爆咗或者刮翻咗之後咧，你可以買翻一個 self replacement 嘅 lens kit， 咁你就可以無論喺邊度都好啦，隨時冚爆咗之後即刻原地就換翻一個靚仔嘅 lens。咁比起寄去原廠去整，方便同埋平好多嘅。咁所以咧，新嘅 DJI Osmo 360咧，佢又平啦，畫質又好啦。本身我哋真係諗住轉會㗎啦，但係經過呢一次之後咧，我決定都係繼續留喺 Insta360 嘅 ecosystem 入面先咧。呢部 X4 Air 咧最大賣點就一定係佢勁輕同埋勁細部啦，佢仲輕啦，仲細部過部 X3 嘅，所以咧你擺喺一支長桿上面，好似呢支3米桿上面咁樣咧，拎起嚟都係舒服好多。但係佢取捨嘅地方咧，就係佢嘅電量比起 X4 同埋 X5 Air 都會渣啲啦。嗰日拎去海洋公園咁樣玩咗大半日咧，其實已經冇晒電㗎啦。所以如果你係會出街出全日嘅話咧，我諗至少2嚿電先夠啦。出咗呢部 X4 Air 之後咧 ，Insta360 個 lineup 就有少少混亂嘅，因為佢首先有部 X4 啦，跟住出咗部 X5，然之後咧先出呢部 X4 Air 嘅。咁究竟有咩分別咧？我自己都研究咗一陣嘅。咁 X4 Air 同 X4 比咧，就係最大分別當然就係可以換鏡頭啦。另外 X4 Air 個 sensor 咧，其實都比 X4 係大少少嘅，同埋 resolution 上咧 X4 同 X4 Air 都可以拍到 8K 30格最高，拍出嚟咧個分別應該都係冇人睇得出㗎啦，所以講嚟都冇乜大意思嘅。咁反而咧同 X5 比咧，舊少少出嘅 X5 就大部啲，但係咧其實比起 X4 係一個幾大嘅升級嚟嘅。所以如果你係真係professional 一啲 production house 要用嘅話咧，咁其實都毋庸置疑係買 X5 㗎啦，因為 X4 Air 比起 X5 咧個 sensor 係細好多嘅，咁同埋X5 亦都比起 X4 同 X4 Air 都升級咗，有 4K 120格啦，咁所以一啲真正嘅運動作咧嗰啲都會好啲。而 X4 Air 同 X4 咧都係得 4K 60格啫。咁 X5 最大優勢咧就係有 AI chip 啦，有勁啲嘅 processing power 啦，同埋有呢個 pure video 嘅 low light mode 啦。咁 X4 Air 同 X4 咧就冇啦。用 X4 Air 或者 X4 喺低光效果之下咧，其實拍出嚟真係爭啲嘅。雖然咁講啊，但係咧我睇翻啲片嘅時候，以一部咁樣入門嘅 X4 Air， 我都有啲小驚喜嘅。咁喺啱啱呢兩條暗轉光嘅環境轉變入面咧，其實都算叫做幾自然啦。咁如果你嘅環境入面仲有少少光嘅話呢，
其實以360拍出嚟都算係咁噶啦。佢本身個 sensor 細咗，一入室內就會爭啲噶啦。咁但係咧，我幾欣賞嘅位咧，就算喺低光都好啦，佢都冇特登將個主體要較光，令到成個環境嘅光暗其實同現實係相似嘅，亦都冇強行去推高啲暗位嘅 shadow 啦。咁所以以 noise 嚟講咧，反而又唔算話真係好多嘅。日常屋企人去旅行用咧，其實夜晚都算係幾夠用嘅。真係完全冇光嘅地方嘅話，咁唔係有部 FX3都搞唔掂㗎啦。另外嗰日去海洋公園帶嘅都係一個超方便嘅 setup 啊！咁我就淨係拎咗呢個 Pitaka 嘅 Sling Bag， 同埋用 iPhone 15 Pro 去拍嘢啫。呢部 Insta360X4 Air 咧配咗呢個摺疊式嘅自拍杆三腳架，就咁出街咧係勁方便嘅。用360相機嘅時候咧，就唔使再攞支自拍杆出嚟，再擰上去安裝咗再開機啦。佢就隨時安裝住，摺埋嘅時候咧，仲有個鏡頭保護蓋嘅，攞出嚟用仲可以拉個三腳架出嚟坐台用嘅。不過缺點就係佢拉出嚟個長度就唔會有普通自拍杆咁長啦，咁淨係得58mm 嘅啫。如果以原價嚟計咧，X4 Air 就只係平 X5 300蚊左右啫。咁所以其實我本身都諗咗好耐，俾多300蚊有多咁多可能有用嘅 features 咧，其實都幾值嘅。只係純粹後尾咧，我揾到一部好平嘅全新 X4 Air， 有人喺 DC Viva 度放，所以我先揀咗 X4 Air 嘅啫。另一個好吸引嘅選擇咧，就係 DJI 嘅360啊 Osmo 360。咁咧，佢除咗係有 True 嘅10bit Lock D-Lock M 嘅模式之外咧，最吸引嘅一個位置咧，應該就係佢可以連到佢哋嘅 mic system 啊，即係 mic mini 啊、mic 2、mic 3等等啦。但係咧，其實 Insta360自己都有出到佢哋嘅無線咪啦，但係就淨係配到 Insta360嘅機。咁另外咧，仲可以用到 AirPods Pro 去收音嘅。咁咧，其實上幾代都已經可以㗎啦，不過而家就升級埋 AirPods Pro 3啦。咁睇下收出嚟嘅聲係點樣啦。咁同埋都幾大風嘅，我懷疑其實用耳機未必好得過用機內嘅收音咪咯。咁除咗 AirPods Pro 收音之外咧，Insta360仲出咗佢哋自己嘅咪啦，咁就貨翻 Insta360自己嘅 product， 應該咧都比起 AirPods Pro 好好多嘅，同埋佢唔需要一個外置嘅 adapter 都可以直接連到部機去收音啦，就好似 DJI嘅系統咁樣，咁但係咧，佢 Insta360出嘅咪咧就用唔到喺相機上面噶啦。咁不過都另外可以買到一個 adapter 咧，係 for iPhone 嘅。雖然呢個機身本身個咪收音都其實咁近嘅距離咧係收得好好噶，但係我諗如果你拍一啲創意啲嘅 shot 啊，或者將部機要拉遠啲去拍嘢嘅話咧，咁有個無線咪嘅系統就會好好多啦。咁同埋咧，就算你淨係買一隻咪嘅 package 都好啦，即係唔跟 transmitter 嘅 package 咧，佢都會有埋一個 carrying pouch 拉鏈嘅硬盒啦，入面咧會有磁石去好似而家咁樣黐喺心口啦，會有個夾俾你夾喺衣領啦，會有一個吊嘴形式嘅，如果你吊喺條頸度咧，去好似 Insta360 高系統咁樣磁吸喺心口就唔會拉住件衫啦，同埋咧仲有 wind muff 添嘅。咁以一個咁平嘅 package 嚟講咧，配件都算好齊全㗎啦。咁不過而家都有少少風嘅，就冇用 wind muff， 睇下佢收出嚟嘅聲係點樣啦。Cupping room 都仲係用緊膠杯喎，太專心拍片唔記得咗自己未飲咖啡，對咖啡嘅執着，飲兩杯。咁呢部 X4 Air 嘅功能上咧，其實都
同之前嘅360相機咧都差唔多，非常之齊全㗎啦，算係。除咗頭先話呢個 Pure Video Mode 之外咧，都真係冇乜特別減少到一啲本身有嘅功能，同埋就算冇多粒 AI chip 啊，冇咩 processing power 渣啲都好咧 ，overall 使用體驗咧都唔覺得佢好窒啊。另外就個 quick start up time 都係好快啦。咁所以除咗講點樣揀呢部 X4 Air 之外咧，其實呢條片咧好主要都係想講下成個而家玩呢個360相機嘅體驗嘅。咁特別係咧 X4 Air 今次咧係多咗一個新嘅功能，叫做 Insta Frame 嘅功能啦。咁咧佢係可以用部360相機咧係 track 住你個樣，拍出一個 1080P 嘅平面嘅影片啦。同時咧佢亦都係拍緊一個360度嘅影片嘅。呢個 Insta Frame 功能咧就可以無論你部機點喐都好，佢都係追住你個人嘅。你玩嘅時候咧就真係唔使顧住話一定要影到自己，同埋咧處理落都容易好多咯。因為佢哇〜好後悔上出嚟，因為佢咧同時仲有一個6K 嘅360咯，但係佢輸出嗰個 track 住你嗰個畫面咧就只有 1080P 啫，咁所以就睇下夠唔夠用啦。咁當然呢部機就都仲係防水㗎啦，所以咧啲人都全身濕晒，你好似濕過之前玩咁樣咧，真係濕晒喎，今次係。而家咧出咩新相機咧，啲人都會問啊，呢部機有冇 Open 機 function 咁樣啦。其實 Insta360喺好早之前已經有呢個 Free Frame 嘅功能㗎啦。基本上咧就係一個1:1啊，咁咧就可以將佢 crop 翻做打直16:9或者打橫16:9嘅比例嘅影片嘅。即係拍一條片，你就可以擺 Instagram 又得啦，擺 YouTube 又得。其實都好耐㗎啦呢個功能。不過而家啲機咧就一定要提有 Open 機嘅 function 嘅，同埋咧比起拍360影片都慳位好多嘅。但係咧就都仲係得 4K 30格啫，係錄唔到 4K 60格嘅。啱講嘅呢個 Insta Frame 功能咧，亦都令我諗起早排咧喺 Threads 上面見到一位師兄，佢應該係 F1 Benz 嘅一個攝影師嚟嘅。咁咧佢就俾咗部 Insta360唔知 X4 定 X5，俾咗 Kimi Antonelli 咧喺個嗰啲 pre-race 嗰啲 show 上面咧，就咁懟起佢，咁就周圍拍咁樣。咁拍完之後咧，佢剪咗條片啦，佢就話即係 Insta360啲片咧其實勁難剪啦，好似其實成件事咧俾啲 KOL 吹大咗咁樣。咁 to some extent 咧，其實我都幾同意嘅，因為我哋拍片去試件 product，我哋有責任去學晒佢啲 function 啊，跟住整啲靚嘅片出嚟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其實個 process 咧唔係真係咁簡單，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咧就係你要 edit 一個 layman 拍嘅嘢咧，其實係好難嘅。即係唔好講360片啦，就算我俾部無反相機是但一個街邊嘅人去拍，拍完之後我要剪佢拍嘅嘢咧，其實都有翻相對嘅難度嘅。去到360相機咧，其實你拍嘅時候咧，某程度上都仲係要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嘢嘅，唔係真係講到好似是但隊出去乜都拍晒，然之後翻屋企先算嗰種咁輕鬆咁簡單咯。一嚟咧，某程度上都依然係要揸穩部機啦；二嚟好似 Kimi 嗰條片隊到咁高嘅話咧，如果佢仲周圍揈咧，就會好震啦，同埋完全都唔知係拍緊啲乜嘢啊。所以可能咧，嗰部機係傷實咗喺部車上面，然之後拍晒周圍發生嘅事咧，可能出嚟嘅成品就會好少少咯。咁所以的確係嘅，如果你從來都冇接觸過360影片嘅話咧，咁你一開始去旅行拍得好開心，然之後翻屋企諗住剪嘅時候咧，望住嗰堆360片咧，就會覺得好 overwhelming 嘅。特別係你想拍啲有型啲嘅打卡 shot 咧，拍嘅時候係真係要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或者真係跟住個 Insta360 app 入面嗰啲教學去做咯。不過 Insta360 發展咗咁多年咧，嚟到而家其實都多咗好多嗰啲 AI framing 嘅功能啦。咁其實都係喺個片入面咧揀一個主體，喺手機 app 或者 desktop app 上面啦，揀一個主體，咁基本上佢就可以自己幫你追蹤住你個主體，去 output 一條
平面嘅影片係可用嘅平面影片俾你㗎啦。咁喺手機上面嘅話咧，你想要一啲好快嘅 highlight 片咧，其實你仲可以select晒幾條片，然之後咧例如你去踩單車或者做啲活動select幾條片，然之後佢會自己幫你去select一啲 highlight。將佢整咗一條可能1分鐘咁樣嘅短片俾你分享去 social media 添嘅。另一樣我想講嘅咧就係 Insta 360 Cloud 啊。咁呢樣嘢咧都係最近我試360 X4 同埋 X4 Air 嘅時候咧發現嘅新出嘅功能嚟嘅。咁對我嚟講咧係一個超大嘅 game changer 啊！咁佢係點樣 work 咧？其實都係一個 subscription fee 嚟嘅，你每個月俾或者每年俾一個價錢咧，就有一個 cloud service 啦，有固定嘅容量。咁我而家就淨係用緊個 basic 嘅容量，就一年有200G 啦。聽落咧其實咪好似你一個 Apple iCloud 啊，或者係咩 Google Drive 啊咁樣啫。咁但係咧唔係喎，呢個 Insta 360 Cloud 咧，你只要喺部機上面 set up 咗連接咗 WiFi 咧，你只要翻屋企拍完一日翻屋企攞條充電線一插咧，佢就會自動連 WiFi 將所有你部機上面嘅片直接掟上個 Insta 360 Cloud 㗎啦，即係唔使自己將部機駁落電腦，再開個 File Explorer，再將啲 file 抌上去 Cloud 啦。咁其實已經係方便好多㗎啦。咁雖然咧都好多人唔中意 subscription， 同埋聽落好似係一個簡單啲嘅 Cloud 咁樣啦。咁但係咧最重要，我覺得你有兩樣嘢嘅。第一就係你將啲片抌晒上個 Cloud 之後咧，你去旅行咧就可以直接清空部機嘅位啦，因為360片其實都佔幾大嘅空間嘅。咁你可以清空部機嘅位，再出去再拍嘢啦。跟住就算你冇部機都好，或者你部機上面冇嗰啲原始嘅 file 都好咧，你喺手機 app 或者 desktop app 上面咧，都已經可以即刻去 access 到所有你拍咗嘅360片啦。而最重要就係你喺部手機 app 或者 desktop app 上面咧，可以直接喺個雲端上面 edit 你拍咗嘅360片嘅。唔使首先將佢 download 落嚟嘅，基本上係一個好似 stream service 咁樣，一路 stream 住條片，一路 edit 條片嘅。跟住你 edit 好啦，先將一個 process 版咧 download 落嚟，咁成個過程就好方便，同埋咧係真係令到我想攞部機出去拍更多嘢咯。因為拍完之後係好容易就可以睇得翻同埋 edit 到嗰啲片，比起以前咧又要掹張卡出嚟啊 upload 上網啊，或者轉落部手機度啊，用嗰啲咩，仲要買嗰個閃存裝置定咩，就簡單好多啦。所以的確係有個 learning curve 喺度嘅。但係你睇翻 Insta 360發展咗咁多年咧，佢嘅 app 同埋成個系統咧，其實都比起DJI 啊或者係 GoPro 咧都成熟好多嘅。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慢慢咧又改變諗法啦，對呢360相機。